歡迎又返嚟加加加加 C 加加。今日嘅課題係 Types and Declarations。任何 program 都離唔開運算嘅，即係對資料進行整理、加工，產生一啲新嘅結果。喺 C++，每一粒資料都係有類型嘅，即係 type。Compiler 捉錯呢，絕大部分都係靠睇啲 type match 唔 match 捉出嚟嘅。由此可見 ，type 真係好重要、好重要、好重要，重要到要講3次啊！你對 type 敏感，係可以令你更容易明白 compiler 俾你嘅信息，同埋都會容易啲減少錯誤嘅。咁 C++ 有邊啲 type 呢？我哋今日會一次過講晒佢嘅。第一個要介紹嘅 type 係 int， 係 integer 嘅縮寫。喺絕大部分嘅情況下 ，int 都係佔4個 byte， 亦即係32 bit。一個 bit 即係一個位元，可以儲存0同1呢兩個數字。32 bit 就總共可以存2嘅32次方咁多個數字啦。除咗32 bit 之外呢，仲有長啲同埋短啲嘅 int 嘅，分別係 short、long 同埋 long。咁題外話啦，喺呢個表你可以睇到呢，啱啱話 int 通常係4個 byte， 但其實又唔一定嘅。C++ 個 standard 就係話至少要2個 byte 就得噶啦。不過實際上最常見嘅 data model 入面就係 int 係4個 byte 嘅。咦，咁2 byte、4個 byte、8個 byte 都有啦。咁1個 byte 呢係有嘅，叫做 char。但係小心唔好俾佢個名呃咗，以為係全 character。唔好咁諗，你就當佢個名起得衰，當佢整數咁用就得噶啦。每個整數 type 呢都可以分別註明係 signed 或者係 unsigned 嘅。signed 即係話可以存0同正負數，而 unsigned 就只有非負數。除咗 char 之外，只要你唔特別寫明，佢就自動係 signed 噶啦。而 char 又係好衰嘅，雖然唔寫 by default 都係可以存負數嘅，但係你就咁寫 char 同埋特別寫 sign char 喺 C++ 入面係當2個唔一樣嘅 type， 所以呢一點就要注意一下啦。咁既然整數 type 佔唔同大細嘅空間，即係話每個 type 可以表示嘅數值個數啦，同埋數值範圍都係唔同嘅。你可以參考下呢一個 sign 嘅表。而呢個就係 unsigned 嘅表。既然講到正負數，簡單介紹一下電腦係點樣存正負數嘅。如果你冇乜興趣嘅話，可以飛咗呢個 section。眾所周知，電腦入面只有0同1，咁所以數字呢就係用二進制去表示嘅。咁普通0同埋正數就好直觀啦。咁負數又點表示呢？你第一個反應可能係捉其中一個 bit 當負號咪得咯。舉個例，將5裝入一個4個 bit， 二進制係咁樣嘅。咁-5係咪可以捉最左邊嗰個 bit， 調一調轉佢表示負數呢？當然，只要你想嘅話，一定就得嘅。不過就同好多 engineering 嘅問題一樣，我哋要權衡呢個方法嘅利弊嘅。例如呢個方法做運算方唔方便呢？將5同埋-5加埋一齊，會唔會個結果自然就係0呢？一試便知龍與鳳，咁我哋一齊嚟試下咯。二進制嘅加法同10進制嘅加法係差唔多嘅啫，列一列直式就做到噶啦。因為我哋嘅空間淨係得4個 bit， 突咗出去嘅數位就唔要噶啦。加埋嘅結果係2，唔係0。
咁所以呢一種表示方法對運算就唔係咁友善啦。而實際上而家最普遍表示負數嘅方法呢，就係咁嘅。咁首先將原本嘅0同1全部倒轉，再加1，呢個結果就係-5啦。呢個方法係有名嘅，叫做 two's complement。用呢種方法表示嘅負數呢，運算上自然就 work 噶啦。我哋用 two's complement 再睇一次5減5呢個例子，咁結果就同我哋想象中嘅一樣，會係0嘅。不如再睇多個5減1嘅例子啊！用啱啱講嘅做法，你可以算到-1嘅 two's complement 係1111，如我哋所願，答案係4嘅。咁所以點解用 two's complement 表示負數，就係因為運算自然就 work 噶啦。好啦，講完整數就要講下小數咯。喺 C++ 入面儲存小數嘅 type 叫做 float。叫做 float 係因為小數嘅儲存方法係有一套標準嘅，叫做 floating point。咁除咗32bit 嘅 float 之外，仲有2倍64bit 嘅 double， 同埋更長嘅 long double。long double 有幾長係睇 CPU 嘅，有啲有80bit， 有啲有128bit， 所以唔係部電腦都一樣嘅。接住落嚟又係會介紹一下 floating point 嘅，一樣啦。如果冇乜興趣就可以飛咗呢個 section。同十進制一樣，用二進制表示小數，只係需要喺個數字度加小數點嘅啫。不過我哋睇3.14易明啦，10.11即係幾多呢？點樣將二進制表示嘅小數轉翻到十進制呢？又拎翻3.14嚟做例子啦，其實係可以拆成一系列小數位乘以10嘅次方加埋嘅。呢度用10嚟做冪嘅底，係因為3.14係十進制嘅小數。咁同理啦，二進制嘅小數一樣都係咁拆嘅啫。唯一嘅分別就係我哋用2嚟做冪嘅底。咁所以10.11用十進制嚟表示就係 2.75 啦。好啦，如果我哋要將10.11呢個二進制嘅小數塞落電腦，例如喺8bit 嘅空間入面，係咪會變成咁呢？咁表示嘅話，小數點永遠都會喺第2同第3個小數位之間嘅。咁如果我想個數大啲，例如4，咁咪表示唔到咯。咁定係我哋褪一個位？今次4就表示到啦，但係又輪到8唔得咯。咁你可以一直咁玩嘅，咁但係問題都會顯而易見啦。無論你個小數位定喺邊度，一定都係會有一堆數字表示唔到噶啦。咁為咗解決 fix 死小數點呢個問題 ，floating point 浮點數，即係小數點可以浮動嘅表示方法呢，就應運而生啦。floating point 嘅目標就係用多幾個 bit 去記錄低小數點喺邊嘅，而記錄嘅方法就係類似科學記數法。例如0.618用科學記數法就可以寫成咁，其實後面10嘅負一次只係用嚟喐個小數點嘅啫。同樣道理，啱啱嘅10.11可以寫成咁，即係話我哋如果想小數位可以喐，除咗要記錄低1011呢幾個數位之外，仲要額外記錄後邊2嘅次方係幾多嘅。而喺 floating point 標準入面，並唔係一次方就記錄1嘅，要記錄嘅係加咗127之後嘅結果，即係1嘅話要記錄128。咁做就係為咗記錄埋負次方。如果唔係，你最細嘅次方就係0，咁你就喐唔到個小數點去左邊嘅。最後將啱啱嘅10.11記錄喺32bit 嘅 floating point 入面，就會變成係咁啦。
關於 floating point 最緊要嘅一點就係佢係用2嘅次方砌出嚟嘅，所以用呢種方法去表示我哋熟悉嘅十進制小數呢，經常都係唔準嘅。咁情況就好似你用十進制去表示1/3 0.333333無限循環，但係你用3進制就係0.1啫。所以做 floating point 運算嘅時候，要記得計出嚟嘅數字未必真係 exactly 係你諗咁嘅樣嘅。成個 section 如果你就係要揀一樣嘢嚟記嘅話，咁請你記得就係揀佢唔係咁準嘅呢件事。好啦，講完晒啲難嘢啦，我保證後邊嘅就會簡單好多啦。接住落嚟要介紹嘅 type 就係 bool， 係 Boolean 嘅縮寫。bool 係用嚟記錄啱定係錯嘅，佢只有2個值 true 同埋 false。喺以後我哋講 comparison if loop 嘅時候會再見多佢一次嘅。跟住下一個 type 就係 void， 佢表示咩都唔係。而家就咁講好似好抽象咁，以後我哋講 function 嘅時候會再講一次 void 嘅。而家又係你淨係需要知道有個咁嘅 type 就得噶啦。最後介紹埋呢啲符號係用嚟加落去之前講過嘅 type 度，再組合出新嘅 type 嘅。同樣啦，今日都唔會點樣講呢啲 type 住嘅，淨係需要知道有呢啲符號先就得噶啦。認識一下每個符號嘅英文名，方便你之後查資料啦。分別係 asterisk、ampersand、square bracket、parentheses。咁點解咁急住要講咁多 type 咁多符號呢？因為今日仲有一個課題係要 cover 嘅，而呢個課題就要用翻晒啱啱講過嘅嘢。拎翻上一集嘅 Hello World 出嚟先。喺 C++ 入面，每一個名喺用之前都要先宣告 declare 佢係咩 type 先嘅。喺呢個 program 入面 main、argc、argv 等等呢啲都係名，係需要 declare 嘅。咁呢3個名入面，我諗最容易睇得出係咩 type 嘅就係 argc 啦，就係今日介紹過嘅 int。不過 argv 同埋 main 呢2個名就開始複雜咯，係咩嚟嘅呢？ declare 一個名嘅 type 到底係咩語法嘅呢？呢個就係今日第2個課題啦。呢個規則一般叫做 spiral rule， 又或者 right left rule。呢個 rule 係有2個要點嘅。第一， array 同埋 function呢2個符號淨係可以喺名嘅右邊出現，其餘所有嘢包括 int、float、pointer、reference 都淨係可以出現喺名嘅左邊。第二，讀嘅時候係由個名開始，首先向右，直到撞牆，然後再向左。聽落好抽象喎，咁不如我哋直接睇幾個例子啦。之前見過嘅 argc 係咩呢？ argc is 右邊冇嘢，所以去翻左邊 int。 argc is an int。 咁 argv 呢？ argv is 今次右邊有 array， 所以 argv is an array， 然後就再翻左邊 pointer to char。 argv is an array of pointer to char。 輪到 main 咯，呢度我簡化咗少少括號入邊嘅嘢，因為放多幾個只係複雜化佢嘅啫。好， main is 向右 function that takes， 然後就係括號入面嘅嘢啦，我哋叫呢啲做參數 an int returning void。 main is a function that takes an int returning void。 我照住呢個 rule， 你試下讀唔讀到呢一個？點
掂唔掂呢？答案就係 fun is a reference to pointer to unsigned int。今次不如我哋倒翻轉啦，由個 description 倒轉寫翻個 declaration 嚟。例如 foo is a pointer to array of int。咁你會點寫呢？你第一時間係咪諗到咁呢？睇落好正路啫。foo 開始向右行，有 pointer to array of， 再向翻左 int。咁樣唔啱咩？唔好唔記得 Spiral Rule 第一點係話 pointer 唔可以出現喺名嘅右邊嘅，淨係可以放左邊嘅啫。咁所以咁寫係語法嘅錯誤 ，syntax error 嚟嘅。放右邊唔得，咁啊掟佢去左邊呢？咁寫語法就冇錯啦。不過你再跟翻個 rule 讀一次，你就會發覺呢個 declaration 其實係 foo is an array of pointer to int， 同原題不符喎。咁到底係要點寫呢？首先，我哋要令第一個食嘅係粒星，所以要起埲牆頂住，唔可以去個 array 度先噶。咁 foo 去右邊嘅時候就會撞牆，去翻左邊。呢個就係第二點提到嘅牆啦。跟住就係食個 pointer， 食完 pointer 又撞牆喎，所以就要出牆去翻右邊食array， 然後又去翻左邊食 int， 結果就係 foo is a pointer to array of int。 作為今日收尾，等你嚟試下呢題終極大 boss。 Bar is a pointer to function returning a pointer to an array of pointers to long。 然後留言話俾大家知啦。希望你中意今日嘅內容，有咩意見或者問題，歡迎留言話俾我知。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